樂說一期一會，有我哋粵女新夢。今日一期一會嘅嘉賓呢，有4位女子喺齊晒度啦，有粵女新夢，歡迎晒你哋。Hello， 大家好，せーの。みんなと夢をつかみたい、乙女シンドリームです。大家好，我哋係粵女新夢。一個非常之特別啊！我諗對於聽眾嚟講，一個歌手單位佢哋介紹自己嘅時候呢，要注入咗好多你日文啦，係啦，或者甚至乎呢啲 J-pop 啦嘅元素擺咗落去裏面。其實我諗大家如果有搜尋過粵女新夢呢，都會對你哋有個好深嘅印象，就係好重日本啲元素擺喺你哋嘅身上面嘅。我諗一切不如先由呢個樂隊嘅名字開始講起。咁粵女新夢點解叫粵女新夢嘅呢？有咩意思嘅呢？粵女新夢嘅意思咧，其實係分拆咗2個字嘅，就係粵女啦，即係日文咧乙女，解釋係少女嘅意思。咁新夢咧係因為我哋之前咧曾經經歷過要解散嘅時刻啦，咁所以咧我哋就即係唔想放棄我哋嘅夢想，所以咧我哋決定 group 埋一齊4個人繼續行落去，所以有咗新嘅夢想，所以就叫新夢。咁加埋就係粵女新夢啦。即係其實你哋成個名字上面已經係俾大家感覺到就係少女味好重啦，同埋就係擁抱住你哋嘅夢想啦，好正能量嗰種噶咯。嗱，所以其實今日咧，我哋陣間時間都會同你幾個啦傾下你嘅新歌嘅，因為呢首歌咧我自己都覺得哇，嗰個擁抱夢想嗰個正能量嘅感覺係爆晒燈嗰隻嚟嘅。咁不如先認識下你哋先。雖然可能有啲聽眾朋友咧最近先啱啱認識到呢個名字嘅，但係其實咧你都行咗一段時間嘅咯，係咪啊？過去呢段時間係點樣慢慢成型變成而家大家見到嘅粵女新夢嘅咧？我哋最初咧就係一個叫做地下偶像嘅表演團體啦，咁我哋會有自己嘅 live house， 咁可能我哋嘅觀眾群唔係好多嘅，咁我哋喺一啲地下嘅小型 live house 裏邊會搞下我哋自己嘅一啲嘅 show 啦，咁嗰陣可能未必有好多自己嘅歌，咁近年嚟咧我哋就多咗好多可能比較大型啲嘅音樂節嘅演出啦，咁啊多咗好多香港嘅觀眾可以睇到我哋嘅演出，然後最近我哋都出咗好多嘅即係多1-2首嘅廣東歌啦，咁希望大家可以更加認識到我哋。因為其實我諗由最初去接觸到你哋嘅時候，或者可能即係最初期嘅時候呢，就全部都係日文歌嚟噶嘛。其實呢一個嘅日本音樂嘅元素，其實係咪因為一開始嘅時候你4個都太中意啦，所以大家先走埋一齊呢？係啊，冇錯啊，因為我哋4個咧都係好中意日本嘅偶像文化，而我哋當初組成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嘅願望咧係可以去日本演出嘅，即係我哋嗰個方向咧，其實係想去日本發展嘅。咁但係咧好唔好彩就係疫情期間啦，咁我哋就留咗喺香港，咁就冇得去其他地方表演嘅時候，我哋就開始咧去，不如諗下我哋而家咧將個舞台放翻喺香港，所以咧就諗住出啲廣東話歌，可以令到香港嘅歌迷咧可以欣賞到我哋嘅表現。咁而從此之後咧，我哋亦都中意咗，即係可以將廣東話嘅詞加埋日本嘅音樂元素，啲 J-pop 嘅元素啦，可以融合埋一齊，咁就將2個文化就融會貫通，然之後就我哋喺舞台度表演出嚟，希望可以帶呢個新嘅音樂風格俾大家。我又覺得咧，永遠個天係會好似冥冥中有啲嘢安排喺度嘅，因為疫情所以飛唔到喺日本嗰邊做咁多演出，但係而家又諗翻轉頭，因為其實日本嘅音樂元素已經係入晒你條血噶啦嘛，而家再加埋我哋廣東歌嘅元素，甚至乎應該可以將一啲本身日本樂迷好中意嘅音樂元素俾佢哋認識。中意之餘，仲認識埋我哋廣東歌，可能你哋嘅使命係嚟得更加大㗎啦，嚟緊會。係啊，即係呢個係一個新嘅挑戰嚟嘅。嗱，我哋又不如一齊去研究下少少先。日本嘅偶像文化對於你哋嚟講，點解會咁中意嘅咧？點解一開始就已經入晒血嘅咧？會？我講先啦，我係隊長 Lika 紅色擔當，咁咧我係隊入面咧最細粒嗰個嚟嘅，咁係因為咧細個嘅時候啦，就因為身高太細粒啦，而好想喺舞台度表演，但係受到打擊嘅，即係對方係話我呢個身高係冇可能上台表演，咁但係咧當我喺 YouTube 嗰度睇到啦，有啲日本嘅女仔其實都係同我一樣高，但係佢哋都可以喺舞台嗰度閃閃發亮啦，佢哋就係偶像啦，咁所以咧從此開始咧我就好期盼可以成為佢哋嘅其中一份子，所以就成為咗偶像。隊長以外咧，其他成員嘅逐位講下。
我係 IE，係啊，我就本身係夾 band 嘅，咁我就係 vocal 嚟嘅。咁我哋主要係夾 ACG 嘅歌，ACG 即係一啲動漫啊、遊戲啊嗰啲音樂啦。咁嗰陣有睇一啲動漫，就係日系偶像女子組合咁樣嘅動漫。咁跟住嗰陣咧就覺得哇好熱血啊！佢哋即係幾個女仔好齊心合力咁去做一件事，跟住就開始有啲憧憬。咁所以咧就有 friend 話有呢個選拔喎，即係真實嘅選拔啦。咁跟住就試唔試下？咁我就試下啦。咁所以就加入咗。我係 Linka。咁咧，我一開始咧其實係完全唔識跳舞嘅。咁我開始跳舞嘅契機就係因為日本偶像咯。咁我嗰陣時咧，只不過係一個小小嘅迷妹啦，即係我中意 AKB48 咁樣啦。咁但係喺追星嘅過程中認識咗啲朋友，佢哋就話：咦，要唔要一齊 cover48 嘅歌啊？咁樣啦。咁我就話但我完全唔識跳舞嘅喎。咁樣，但係我哋最後都係一齊去完成 cover 呢件事啦。咁令我覺得原來跳舞係咁好玩嘅事，跟住就令到我真係認真去學跳舞啦。跟住後期同朋友一齊參加選拔啦，咁將呢件事變成一個即係從一個 cover 嘅人變成一個 idol， 即係我覺得我嗰陣時係從來未諗過。Hello， 我係 Maho。咁其實我本身咧係讀電影嘅，咁我讀緊書嘅時候咧，經常都會遇到一啲非常之唔開心啊，或者好大挫折嘅時候啦。咁嗰陣時我就迷上咗呢個 乃木坂46，就係都係日本嘅幾大型嘅偶像團體啦。咁嗰陣咧，我一唔開心或者準備考試嘅時候咧，我就會開佢哋啲 live 嚟睇。咁我睇嘅時候咧，我就覺得哇好開心啊，好有力量啊，覺得佢哋好靚、好可愛、好閃亮。咁我就中意咗。咁所以其實我係由 fans 開始嘅。咁至於點解最後自己成為咗呢個日系偶像呢？就係我有一次做呢個即係功課嘅 project 嘅時候，要拍一個 documentary 啦。咁我知道香港自己本身都有日系偶像嘅，咁我就 contact 咗本身乙女新夢嘅經理人，問佢可唔可以跟你哋去拍一個 documentary 啊？咁拍完個 documentary 之後呢，我就加入咗啦，就係咁樣啦。哇！呢件事好神奇喎！你本身嚟諗住記錄乙女新夢呢件事嘅時候，係啊，記錄下，我成為咗其中一員喎。呢件事講出嚟都覺得好神奇啊！呢件事係嗱，其實咧，我諗其實聽你幾個唔同人嘅少少背景啦，少少故事啦，都好多係一開始係由一個少少歌迷開始，好中意睇日本嘅啲偶像文化嘅節目啦，然之後自己就不如喺香港能唔能夠成到一團，係變成將日本嘅偶像文化帶到嚟香港都出現到呢？又不如我哋可以講下，究竟喺我哋眼中日本偶像文化同香港我哋而家見到嘅可能流行音樂嘅文化有啲咩分別咧？喺你眼中？可能日本嘅偶像文化咧，佢哋係比較着重一個育成系嘅。咁可能好多嘅日本嘅偶像一出到嚟咧，佢未必係非常之完美嘅演出啦。咁但係佢哋係用一個比較好似人格特質或者性格咧去吸引佢哋嘅 fans。咁佢哋嘅 fans 就好似睇住佢哋慢慢成長，然之後最後變成一個完全體咁樣嘅感覺咯。如果話歌方面嘅話呢，日系偶像嘅歌會最初啦比較多係一啲活力嘅青春嘅感覺，因為係就係想帶俾人力量啊嘛。咁但係後來就多啲好 concept 嘅，即係比如話佢哋係即係譬如話幻想自己係一啲外星人啊等等咁樣去寫一啲歌啦。咁而香港嘅即係 pop music 會比較多係可能情歌啊，而最近都開始多咗好多唔同類型嘅。係咯，但係就比較唔係日系嗰種我哋加油夢想進發嗰種感覺咯。呢一種咧，我成日會覺得咧，好有一種即一定係熱血嘅，大家嘅感覺係好閃閃發亮嘅呢件事。甚至乎而家我開始慢慢認識有好啲啦啦隊嘅文化，好有嗰種係俾大家鼓勵下大家先，一齊加油啦！我哋向住夢想去一齊追尋努力啦！咁嗰種嘅熱血會唔會帶到嚟乙女新夢？就係希望散發到呢種精神啊！冇錯啊，所以其實我哋好多嘅歌呢都係比較正面啲、正能量少少。雖然其實我哋每一首歌其實都係講緊我哋自己自身嘅故事啦，唔一定全部都係好正面嘅。即係其實我哋寫緊好多都係我哋啲困難啊、掙扎啊、痛苦啊。但係最後呢，因為我哋而家嘅現況就係咁樣樣啦，我哋都係選擇咬緊牙關撐落嚟，所以我哋嘅歌曲都係無論幾咁痛苦都好，中間嘅過程，但係最後我哋都係會咬緊牙關一齊堅持落去，繼續努力咁樣嘅感覺咯。
其實而家呢，我哋就會見到你哋將本身啲 J-pop 嘅音樂元素加埋我哋廣東歌嘅歌詞，變成一首廣東歌嘅存在，讓大家聽見到啦。喺呢一個過程當中，因為我會覺得好似過去都幾少人會咁做。係啊，即係好似冇乜嘢嘅參考啊！究竟我哋條路可以點樣走呢？咁就變咗唔緊要嘅，冇人做，等我哋嚟做啦。成件事就慢慢好似要逐級試下先，呢個方法可唔可行呢？呢個方法又被唔被大家中意接納呢？呢一條路覺得難唔難走呢？其實我覺得比我想象中簡單，因為我哋喺從組成為粵女新夢之前，我哋有出過一首廣東話歌嘅，但係當時嘅反應就唔太好咯，即係可能大家唔太習慣日系嘅文化、日系嘅音樂，再加埋廣東話詞，好奇怪成件事。咁收到嘅評價都唔係話特別好，咁令我哋有少少卻步嘅，同埋嗰陣時都冇咁多人認識呢個日系嘅偶像嘅文化啦，所以我哋都唔太敢咁魯莽就即刻就出一隻廣東話歌，直至我哋喺疫情期間咯，真係好幸運，真係冇嘢做嘅時候，通 online festival 揾咗我哋表演啦。我哋嗰陣時仲係唱全日文嘅，但係咧就受到好多好評。咁我哋就覺得啊，原來香港人對日系偶像文化都有興趣嘅喎。咁我哋先萌生咗呢個不如我哋整翻廣東話歌啦呢個諗法咯。哦，反而因為咗有呢一次嘅演出之後，先至會有呢個諗法存在嘅，呢個係正正。因為我哋最一開始唔了解，即係我哋可能會覺得本身我哋個圈子都好細，所以我哋會覺得可能大部分嘅人都未必可以接受到我哋，咁所以我哋就唔敢啦，唔敢去做呢樣嘢。但係後尾我哋即係喺一啲比較大型嘅音樂節度演出咗之後，發現其實大家都好喜歡嘅喎，大家都好 welcome 嘅喎，大家寬容度好高喎，咁所以我哋就開始嘗試做一啲新嘅轉變啦。所以就由當初頭先一開始你介紹自己嘅時候咧，會由地下開始嘅，冇錯，係啦，再去到而家，其實我諗都好多歌手音樂人，大家傾偈嘅時候都有分享過。而家其實反而呢一代嘅樂迷，佢哋嘅接受程度或者接受能力，其實係最廣嘅，我覺得。係，我都覺得係因為大家已經透過太多唔同嘅社交平台啊，透過好多唔同嘅網絡上面嘅資源啊，已經接觸到太多世界各地唔同嘅音樂元素啦，唔會淨係框死喺我哋香港本身既有嘅東西上面，所以可能而家呢個 generation 去做呢一件事呢，係一個好恰到好處嘅時間嚟嘅，我覺得呢個係係啊。嗱，咁其實今次大家見到你哋最近呢首新歌呢，亦都喺我手上面啦，係啦，見到啦，呢一首新作，不如由你哋直接介紹下先。呢首歌嘅歌名叫做不破不立。係啦，嗱，歌名就係咁，意思係咩先？不破不立嘅意思咧，就係我哋要打破一啲固有嘅可能一啲諗法啦、一啲觀念啦，或者一啲過去啦，即係可能我哋以往一啲過去嘅痛苦、一啲掙扎、一啲矛盾，我哋都要放低，都要打破佢，咁我哋先可以建立一個新嘅、全新嘅自己，或者行一條全新嘅路，即係去勇敢咁樣面對自己眼前嘅路。即係有時候一啲改變咧係必須要嘅，係會令到我哋個人會變得更加好啦。但係我哋喺所有嘅改變之前，即係恐懼，即係未知係最大嘅恐懼啦。所以我哋對改變都會有好多嘅恐懼，可能每個人都係。咁但係呢，我哋會希望可以放低過去嘅種種，然之後重新去面對呢一啲嘅改變，係啦。就係咁嘅意思啦。因為呢首歌呢，最尾嘅時候都會有一段日文喺翻度嘅，係啦，大家聽嘅時候就會知噶啦。可唔可以先去翻譯下俾大家知道先？呢段日文其實講緊咩嘅呢？最尾呢一段係最尾嗰個日文呢係我寫嘅，我係 Linka。咁嗰個日文嘅意思呢，就係叫大家唔好害怕，往未知嘅方向向前衝，狂衝啦。咁同埋無論前面係幾黑暗都好，你都可以用你嘅力量去重新粉刷成一個你專屬嘅顏色咯。即係我嗰個意思係前面即使係黑暗，你都唔好怕向前衝咁啊！希望可以俾到聽呢首歌嘅人勇氣，可以去改變咁樣。呢一首歌曲嘅題材有冇係點樣選擇出嚟㗎？即係喺芸咁多種啊！之前有講過關於戀愛上面嘅，今次點解會揀咗呢一種需要勇氣去衝破一啲既有嘅框框嘅？我覺得呢首歌係我哋咧同一丁傾得最耐嘅一首歌，即係我哋呢首歌要寫咩 concept， 我哋係改咗好多唔同個方案啦，然之後都做咗好多唔同嘅溝通。咁最後咧，我哋4個人，一丁叫我哋4個人咧，每人寫咗一封信俾佢啦。咁最後佢睇完我哋嘅封信之後咧，佢就寫咗呢份詞，佢就話呢一個係俾我哋嘅回信咯。哇，好浪漫喎成件事！但係我哋各人都唔
唔知道各人寫咗啲乜嘢俾一丁。到呢刻都冇。係啊，呢刻都唔呀知，但係咧一定係佢用一首歌回覆晒我哋4個人嘅信，所以應該大約都估到大家寫咗啲咩。但係我哋睇到個詞係真係覺得好感動、好感觸嘅，因為其實我哋係經歷緊一段，即係我哋討論呢首歌討論咗好耐。咁我哋其實係經歷咗一段非常之混亂或者係非常之矛盾嘅時期啦，好迷茫嘅時期啦。即係對於我哋即係團內嘅一啲前路，我哋開始有一啲分歧啦，有一啲掙扎啦，有啲對未知嘅恐懼。咁當我哋將呢啲我哋所有嘅迷茫、所有嘅痛苦都同一丁分享完之後，去俾咗呢封信俾我哋，叫我哋去面對呢一啲嘅痛苦，去學下點樣放低佢，然之後學下點樣自己用自己嘅力量去重新建立一啲嘢，然之後往自己建立嘅嗰一條路上面勇敢咁樣行，咁樣嘅感覺咯。雖然當初要寫呢封信俾一丁嘅時候呢，就4個女仔各自寫嘅，到呢一刻都唔知對方究竟寫咗啲咩嘅，定係交咗張白紙過去俾佢嘅，冇人知啊嚇。嗱，但係當初有冇個點樣嘅主題，我哋圍繞住一個點樣嘅主題而寫㗎？即係如果大家各自寫嘅嘢都好唔同啦。我講下我家庭先，我講下我拍拖經驗先，我講下我夢想先咁樣。咁當初一個主題係點樣嘅呢？其實係我覺得我哋嘅大方向就係粵女新夢嘅未來。同埋佢叫我哋寫咗對唔同人嘅一封信，即係其實我哋寫咗好多封嘅，即係例如對粉絲、對自己、對member 咁樣，即係好多唔同嘅人咁樣。咁我有幾封交咗8卷應該。我寫晒，好乖，我寫晒嘅。我都係，我寫咗好多唔同角度嘅都。係啊其實嗰個主題就係因為我哋4個咧都好 care 粵女新夢嘅未來啦。咁但係咧，即係我哋唔同其他歌手，即係唔會有好多嘅，即係唔會有大公司啦，亦都冇乜好多嘅資源啦。我哋最頂籠都係1年可以出到1首歌，或者甚至1首都出唔到。咁喺呢一個狀態之下，我哋究竟點樣去面對我哋嘅將來呢？我哋想得到嘅嘢同埋我哋可以預計可以捉到嘅嘢，個落差好大。咁究竟我哋要唔要去，即係譬如放棄又好啊，或者我哋要改變我哋嘅夢想，我哋要唔要去另闢一條新嘅道路？其實我哋呢，過去嗰1年呢，其實都係存在住深深嘅掙扎嘅。咁所以呢，呢一個就係一定話俾我哋知，我哋唔好怕改變，因為改變先可以。即係隨住口雪軟化呢，就總會有花嘅。咁我哋等我哋嘅雪融咗之後呢，咁我哋花朵就會生長啦。其實我諗呢一條路，頭先我哋都聽到你哋講嘅時候，哇，都真係好唔容易啦。要做一首歌，不如同我哋聽眾去分享下，究竟有幾難呢？又或者我哋就以翻不破不立嚟做一個例子，做呢首歌，由你哋最初嘅一個 concept 寫呢封信，去到而家嘅電台俾大家聽到。過程當中，你覺得最難嘅就係啲乜嘢？本身我以為呢，錄音即係錄廣東話歌係最難，但係琴日我哋排完舞之後，我發覺跳舞係最難。應該話跳住呢隻舞唱係最難。即係咧呢首歌呢，係打破咗我咁多年以嚟嘅難度嘅，佢係即係最難嗰首啦，一寫晒6級嘅大佬。咁我哋會加油嘅，因為我哋嚟緊好快就要表演啦，咁所以就係啦，我哋會努力加油唱歌跳舞。我覺得唱歌跳舞呢啲都還係我哋可以努力嘅範圍空間裏邊，所以我覺得呢啲困難都唔算困難。我覺得最困難係有一啲我哋冇辦法去控制嘅空間裏邊，包括我哋冇錢啦，因為出歌係需要非常多嘅錢，而出一首歌如果你想佢係好好睇睇嘅，配合得非常之好嘅，你係要花非常之多嘅錢去做呢樣嘢。所以其實我哋係即係可能點解我哋1年先出一首歌，因為我哋喺呢1年裏邊我哋揾嘅錢只可以出一首歌，唔係因為我哋懶惰。所以我哋係花咗我哋一整年所有嘅心機去準備呢首歌，所以先有點解有咁多聲音，係因為大家都想做到最好，但係可能大家會有啲分歧，咁最後我哋 come 出嚟而家呢一個就係一個完成體，係一個最好最完美嘅一個結果。咁所以即係除咗錄音寫歌，咁仲有拍 MV 都係啦，咁但係拍 MV 就好彩揾到，即係搭膊頭揾到朋友啦。成個 MV 睇落好似斥巨資製作嘅，得3個人拍嘅啫，即係跟我哋一齊拍，一架7人車坐晒啦，所有人都咁，所以我哋好多地方我哋自己即係可能一係就親力親為，一係就搭膊頭揾朋友，一係就死慳死抵呢度慳嗰度慳，咁樣樣去熬一首歌出嚟，我覺得呢個係最難嘅。但係
都係最感恩，就係咧我哋呢一條路上面咧，即係雖然係好難行啦，但係咧身邊嘅人個個都好支持我哋。只要我哋話哎呀唔好意思，我哋 budget 有限，可唔可以幫下手？個個都其實問都唔問嘅，佢講都唔講要收幾多錢，就話得幾時俾個期嚟幫你。即係我覺得好感動嘅。呢一首歌咧，唔係淨係我哋粵女新夢4個人嘅歌，而係所有支持我哋、幫過我哋嘅人一齊做出嚟嘅一首歌。哇！聽完我都覺得好感動啊！呢個故事真係。其實我覺得而家真係即係雖然話市場好多嘢改變緊，樂迷嘅喜好好多嘢越嚟越廣，接受程度越嚟越大，但係其實真嘅即係我明白做歌手又好，每個音樂人都係每一個作品每天都係燒緊錢㗎嘛。呢件事係咁，究竟我哋戶口有幾多錢可以燒呢？幾時先可以翻到啲錢翻嚟呢？冇人知㗎，呢個真係冇人知嘅。即係呢個我諗就係頭先你所講話，可能對前路有好多唔同嘅未知嘅其中一個大個 question mark 喺度咯。咁嗱，我哋朝正面啲嘅方向又睇下，而家嘅粵女新夢開始叫做由最初咁講啦，由地下慢慢去到而家，我哋起碼喺電台節目會聽到你哋嘅聲音，越嚟越多舞台會見到你哋嘅表演嘅時候，有冇個遠啲嘅目標？希望有隻粵女新夢變成點樣嘅一個存在？我嘅話呢，我希望粵女新夢對即係大家嚟講呢係一個好似點講呢？可能代表香港人打不死嘅精神嘅一個存在咯。係啊，而且確都係嘅。係啦，即係嗰啲掙扎啊，我諗我哋都已經經歷過好多次啦。我哋亦都即係我有好多 fans 咧，即係會同我哋傾偈嘅時候講，就係話覺得點解會支持我哋，就係因為覺得我哋係真係好堅強，同埋我哋遇到啲乜嘢挫折，我哋都唔會氣餒，唔會放棄，而一路跑落去，繼續喺個台嗰度表演。而呢個精神係佢哋喺即係譬如工作中啊、生活中遇到挫折嘅時候，佢哋係好需要一個呢個精神嘅支持，而我哋可以帶到力量俾佢。咁當然佢嘅支持亦都可以帶到力量俾我哋，咁我哋就相互咁樣去互相支持住對方。咁所以呢一個基本係好深，亦都係我哋最大嘅動力嘅來源。咁所以希望我哋即係之後啦，未來即係希望啦，首先不破不立呢首歌可以紅啲啦，多啲人聽啦，多啲人中意啦。咁之後就係希望呢一首歌咧可以俾即係香港人知道我哋有4個女仔為咗舞台、為咗夢想喺度努力緊嘅，亦都咁多年都冇放棄到。咁所以亦都希望鼓勵佢哋唔好放棄，唔好怕改變。咁就係咯，即係你話長遠有啲咩好大嘅目標嘅話，其實你而家就未諗到，但係希望可以就係登上更加大嘅舞台，俾更加多嘅人知道我哋，支持我哋。希望呢一番說話今日幫你好好錄低咗佢啊吓，係啦，希望有一日去完個大嘅舞台嘅時候，我 send 翻呢段聲俾你，係啦，到時你應該會好感動噶，係啊，聽翻當日仲係迷惘緊你自己，今日我哋做到咗啦，咁樣，希望去到越嚟越多唔同嘅舞台嘅時候，今日呢個只係個起點，嚟緊喺唔同嘅地方都俾更加多人有你哋嘅力量感染到大家，多謝晒你哋啊 ，thank you，拜拜。追追追也是個夢。
今晚多謝晒粵女新夢上到嚟音樂雪同艾力佢一期一會，先後帶嚟2首佢哋嘅作品喺訪問當中同大家分享咗嘅，分別有戀愛禁止以及佢哋全新作品不破不立。